其實我冇嘢講，同埋我唔記得咗呢，係兩個好唔同嘅東西嚟。而其實後者呢，係會令你大鑊好多。究竟警方同埋律政司喺成個過程係擔當緊啲乜嘢角色呢？呢啲其實我覺得係香港公民應該要知道嘅知識嚟。咁當然啊，當警察係懷疑咗你犯罪，第一步會做嘅就係拘捕你啦。咁而拘捕你呢，大家睇電影嘅時候呢，都成日咧會聽過一句好經典嘅對白嘅，就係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但係你而家講嘅呢，將來可能一切呢都會成為呈堂證供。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就係屬於司法界一個叫 Miranda Right 嘅原則。乜嘢叫做 Miranda Right 呢？就係講一個人喺被拘捕嘅情況之下呢，其實呢係有兩項權利嘅，一個呢係佢哋一個緘默權，作為疑犯係完全有一個權利係保持緘默，一句說話都唔講。呢個呢就係啲人成日見到嘅話，就係我冇嘢講嘅重要性啦。呢度咧都同大家講一個小細節啦，就係